頭先聽到佢喺度唱歌嘅聲音，不過諗住行過去睇下咩事。佢而家未唱，等佢再唱先。如果我哋而家行過咧，佢應該唔會再唱，唱另外拍婆。其實我唔肯定係咪嗰個場咧，因為倒影見到嗰度咧，因為佢頭先轉咗一個圈啊，破冰轉身咗幾嘢，所以我估係佢唱。作為一個唱歌人咧，我幾相信佢會唱咧，就係點樣？佢嗰下突然間嗰一下，我都仲未唱，佢好似玩我，不如望下咩樣先。頭先佢唱緊啦。